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係黑白之客。啱啱上一部影片叫做《競爭者之一》，其實唔係，係我撳錯掣，唔小心刪咗個字，所以不過唔緊要，冇關事嘅。咁我既然上個唔小心刪咗都唔緊要啦。我既然上個唔小心刪咗唔緊要，今個繼續。你應該都睇到係突然間玩下刀，就我繼續講先。我前提係要解咗蠟燭小刀啊，係一定嘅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黑白之客啦。咁我定期都會出新影片噶啦。咁我驚大家體驗啊嘛。咁培育花園我都有玩嘅，我諗好多人，我諗唔係太多人中意玩啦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種花好悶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嘅，但我覺得培育花園有佢好玩之處。我用呢啲槍嘅話，應該一早秒殺咗佢啦。如果我用槍嘅話，我而家仲未練好刀。你傻㗎呢個人？點搞啊？我真係寧願唔用背都唔想輸俾呢個咁嘅人。啱啱嚇咁騎呢？唔得啦！呢個人搞乜鬼嘢啊？燈光佢嚟燒死你！黐線電鋸仔！21年前我唔諗住恢復，我諗住儲錢學狙擊，定係買塑膠好咧？梗係塑膠先啦。39咧，做咩全部同我配啲咁渣嘅廢物？近啲！總之我點都唔會輸嘅啦。總之我就唔會輸噶啦。一張，哇！係點啊？呢個30幾咧，39咧，呢個擺明。我冇開過啦，30幾咧唔一定渣。邊絲啊嘛？啱啱咗開中。39咧，真係有啲同一日玩刀你就唔好用火嗰個啦，大死人頭！你個超級大死人頭啊！你玩刀啊嘛？玩刀你就好心你唔好用火焰個槍啦，你都唔係用刀嚟殺我咧，簡直係刀玩家嘅恥辱啊！大家認住佢，刀玩家嘅恥辱，好心你咁渣，就咪玩刀啦，唔識玩就玩唔起啫，喺度用火。你最後都唔係用刀殺我嘅，你只不過係俾我一定以為自己贏啦，係咪啊？我俾佢贏多一個，俾佢知道。夠啦你！夠啦你死蠢！好嬲啊！我明明玩刀啊，玩刀你喺度用噴火槍，為什麼這樣？
死啊！跳舞啊嘛。傻仔啊！俾人噴火啲爸爸燒死啦！死傻仔！慘慘啲啊！驚驚啊！逼我啊嘛！你去逼我嘅？唔係以為你自己最後一個，最後一個我 play to win 啊！直接我認真。哇！我真係好傻仔啊！我真唔想輸已經，本來都唔想搞。佢憑咩攞佢2連勝啊？嚇！做得憑咩攞2連勝啊？呢個人冇實力，就喺度玩到一起換刀。唔得，我點要刀子？好咁樣。如果講唔到嘅話，就一定要咁樣嘅話，個對手就可以知道我做幹嘛啦。因為你都係用刀，對唔住。你批圖邊啊？死垃圾！換利刀。準個天神啊嘛，話晒獎兩天喎，玩刀啊，玩雙刀啊，叫佢而家黐線嘅人有。
相同嘅時候爆炸。菜鳥仔，睇下先。我真係唔識喺呢個地圖擺埋先。玩嘢仔，咪吓？好。我可能連呢種課室都打唔贏。到。分張場，然後俾大家望一望，我先抽呢個。我就係着緊潮籍嗰個包裝。因為抽到塑膠個質感好好㗎。差唔多。咁好啦，呢部影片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